真係出咗個人院，收手喊出嚟，擺翻我袋度，好唔該晒。即係就係錄新歌嘅時候，即係唔同嘅歌曲，有冇邊一隻歌嘅錄音嘅過程係比較深刻啲嘅？錄音嘅過程比較深刻，我講專輯入邊嗰4隻碟啦，咁最深刻嘅應該都係《不枉我們一起過》啦。咁因為呢首歌係一首好需要情感同埋好需要好細膩地去唱嘅一首歌啦。咁佢本身唔係屬於我成日唱開嘅風格，咁所以喺點樣唱嘅時候係同蘇道志佢研究咗好耐啦，跟住佢又教咗好多嘢啦，去揣摩究竟要點樣唱好呢首歌啦。跟住所以喺過程當中係比較痛苦嘅，因為好似唱極都唔好聽，即係我自己覺得。點會啊？Jeremy 唱歌點唱都好聽咪？黐線又靚仔，唔準你咁樣講啊！咁所以係即係咁樣去研究點樣唱得再好啲，係啦，係一個挑戰。就諗住我要唱得再好聽啲，咁所以就喺呢一首歌比較難啲咯。咁啊，但係過程完咗之後，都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經歷啦。好，咁啊，除咗話簽咗個人專輯，而家又搞第一次嘅簽唱會，開演唱會又好評如潮，嚟緊啊！即係未來嘅計劃，有冇啲可以透露少少嚟聽啊？會有啲咩搞作㗎？未來嘅嘢就未來嚟緊，其實9月3號、4號都有另外一個音樂會啦。咁唔知大家買咗飛未咧？其實好快又見到大家啦。咁透露少少啦，今次呢個今次呢個音樂會咧係都有唔同歌好多經典歌曲嘅一啲 cover 啦，希望大家到時俾到驚喜大家啦。咁除此之外，其實自己嚟緊都準備緊新歌啦。咁因為唔單止係一隻碟咁簡單，今年可能比較多歌，大家要消化下。即係嗱，表演嘅有好多啦，但係有冇話即係喺完成個演唱會之後，有啲其他嘅嘢要，即係有啲新嘅計劃咧？即係譬如鍛鍊啊，即係去做 gym，都知你本身大隻，即係有冇話其他有，即係過咗，因為你好多經歷啊嘛，即係有做咗演唱會啦，有專輯之後，有冇一啲自己嘅計劃係唔同咗㗎？即係有冇啲新嘢去？自己嘅計劃當然其實做 gym 都如果得閒都會去做啦，呢個係其實都有少少 kind of 習慣咗要去做嘅。即係演唱會之後都慣咗係啊，雖然我唔中意，再次重申，雖然我唔中意，但係都慣咗啊！我好似要去做咁樣喎，即係有一個咁樣嘅 mindset 慣咗。係咪已經形成咗呢個運動嘅習慣咧？嗰段時間，我諗係嘅，都會令到自己逼住自己啊！我好似差唔多係時候要去做下運動啦。OK， 嗰個飲食咧，個飲食我想問係已經回復翻演唱會前，回復翻正常翻好。山珍海菜已經係翻咗嚟。咁啊冇，即係食翻啲自己中意食嘅嘢啦。咁但係發現其實原來健康啲嘅飲食都有好處嘅，喺身材管理方面就。而家身材都好啊，Jeremy 身材唔夠好嘅，依家未夠好嘅。哦，即係喺即係其實嗰個演唱會嗰個經歷，可唔可以叫做係一個歷練咧？嗰個鍛鍊咧，即係修行嚟㗎嘛，即係運動同飲食都唔係平時會咁蝦㗎嘛，對自己。都係嘅，因為其實平時你唔會冇乜特別嘢嘅時候，或者有你唔着啲好露嘅衫嘅時候，你係需要特登。你平時唔係好露嘅咩？冇喎，你今日見到我着咗2件新衫，包得好實啊今日。咁如果你再做多啲運動同飲食，係咪可以再露多啲咧？我都唔會嘅。